我都聽唔到有風水呢樣嘢喎，真係大佬。咁我真係係啊，聽唔到，我真係好大嘅損失。即係我唔理係咩理由啦，即係你而家咁樣即係單方面改咗咧，嗰啲長者係成日同我講，我成日見到長者，我嗰條村最多長者，佢話咁樣係唔得嘅。咁我唔該你啦，你走落去話俾佢聽啲風水係點㗎啦，哥，你得唔得？你可唔可以咁做啊？嗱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地鐵，即係港鐵咧，我喺嗰次即係話叫佢同呢個九鐵合併嗰陣時講咗㗎啦。我話嗰陣時你唔會限制佢咧，你事後同佢講係嘥氣嘅。咁嗰陣時唔得啦，有啲嘢做唔到啦。咁而家你單方面咁樣去做，咁個政府係束手無策喎。但係個問題咧，政府係大股東嚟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你點會容忍啲咁嘅嘢啫？其實應該炒晒呢個港鐵高層咪得咯，咁無賴。即係佢唔收翻呢句説話，根本已經足夠，應該係炒咗佢嘅。佢係咪真係講風水先？如果係，我真係，喂，我真係，你會唔炒咗佢啫？你如果雷曼破產，佢話我講係因為風水嗰個梗係炒啊，佢話冇可能嘅嘢嚟㗎。即係我話你喺，即係你喺一個咁喺立法會嘅會議上面咁樣講，而嗰個即係局長又奈佢唔何，咁到底香港人對港鐵嘅監察喺邊度咧？你政府話嘅人有優惠先好風水，咪係咯？我再問一次，到底佢收唔收翻佢最後講嘅嘢？雖然間我聽唔到。如果唔係，仲開咩會啫？佢咁離譜嘅理由，主席，佢係咪真係講風水啫？我唔喺度，我做緊第二樣嘢。你如果要知道個會議內容咧，你就要參加會議，好嘛？正話佢又冇講到其他嘅嘢，佢講嘅其他同事已經追咗啦。你講你自己明白。咁我到底而家我問你，係咪真係因為風水咧？邊個講嘅正話？好，有咩回應係港鐵？頭先係我講嘅梁議員，但係個問題就問點解會係8個月？個8字點解？咁我係解釋話呢個係一個好意頭。哦。咁我唔知道咁樣會係得罪咗各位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嚇。哦，唔好，哇，咁樣係咪？咁樣解釋即係同我哋玩啦，不過算數啦，開下玩笑嘅啫。我都係同你開玩笑啫。嗱，咁呢個開玩笑得太大啊嘛。啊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係冇道理先至會開玩笑嘅啫，通常嗱。咁我而家真係問局長啊，你會唔會即係要港鐵收回成命先？你政府有立場，我就去示威。你係有立場，我就支持政府。我好少支持政府嘅，係嘛？我一齊支持政府啊！政府有冇立場先？你冇立場，咁我哋香港人俾咗錢咁點啊？即係我而家問你啊！我啲長者，你想唔想睇我啲短信啊？而家你仲有喺度，即係話咁樣做係唔得㗎，即係當然好難聽咧説話。我哋都費事講啦，咁多侍女喺度係咪？咁你點搞咧？而家講啦，局長，我想請教你啦，你係咪會要求港鐵回復翻以前嘅優惠？呢個問題正話好多同事都提出嚟，咁你既然係第一次問咧，我容許局長咁局長講回應好嘛？點解唔得？我哋立場都好清楚嘅，我哋覺得即係每一個提供公共交通服務嘅機構咧。如果喺佢可能嘅範圍之內，當然係應該去提供個優惠啦。但係現時嗰個機制咧，我哋主要係規管，無論係地鐵或者巴士公司，都係嗰個基本票價。咁嗰個係需要批准，或者地鐵嗰個，或者我哋會講就係話佢有個方程式啦。喂，當年你哋加價嗰陣時係用呢啲嘢嚟引我哋引社會同意你㗎嘛？你話加咗之後會有啲回饋，又有啲回贈啊，又即日回贈啊嗰啲為歌。你而家即係單方面撕毀嗰個樣嘢喎。如果你當時唔係用呢一樣嘢嚟話俾立法會聽，話俾大眾聽，可能唔俾你加㗎嘛。可能反抗強烈啲㗎嘛。或者主席亦都我想揾同事補充翻啦。其實當日嘅合併嘅時候咧，所應承諾嘅嘢咧係全部做咗，有一啲咧就係永久嘅，譬如話當時嗰個減價啦，咁啊做咗啦。咁有一啲咧就係有時限嘅優惠，咁呢個係當中嘅其中之一。咁亦都冇當時嚟講咧係有一個時限嘅優惠嘅，或者袁小姐補充翻我哋當日應承諾嘅嘢，其實咧我哋係有港鐵各方面嘅嘢都有做咗嘅。好，袁小姐。多謝主席。我先講翻嗰個即日回程咧。剛才頭先議員提到嗰個啦。咁其實好似局長咁講啦，喺我哋2006年頭嘅時候咧，向各位匯報幾間巴士公司
公司嘅新嘅專營權嘅審批嘅時候咧，咁係即刻咧係向大家亦都匯報咗，就係話即時咧係有引入到一啲減價嘅措施嘅。咁喺同一份文件度，其實都清楚交代咗咧呢一啲減價嘅措施，即係包括長者嘅2蚊嘅優惠啦，以及一啲即日嘅回程優惠咧，亦都係即係3年後咧就係會係到期嘅。咁喺個文件度，我哋當時都有清楚交代。多謝主席。好，清楚。嗱就